聽日帶你玩雪啊！好啊，去嗨分啊！外地雪係靚，但係陀地嘅仲正。去到你咪知咯。唔係啊嘛，但係我哋睇人造雪。你冇理，反正係咪雪先？好啊！依家淘寶閃購手續爆貨到店，天天啲得20蚊大紅包啊！咁真係仲抵過我去現場買。係㗎，裏面都係受歡迎有保障嘅好店，隨便點啊都唔會踩雷啊！如果我而家係一個綠茶靠近你，你會點？我女朋友唔俾同你玩啊，走開啊！哥哥仔乜你一個人咩？我唔係一個人，都係隻狗啊！靚仔，不如加個聯繫。誒得，你最好係咁嘅反應啊！今晚食飯去邊度啊？巴轉到啊，邊個贏啊？睇邊個啊？好啊，嚟啊！事無心，都成日出剪刀嘅你。係啊，因為你是我的全部啊嘛。屎啊屎啊！學人講土味情話咁樣傻閪。唔好逼我喺咁多人地方鬥敗勝你啊！